綠豆可以解百毒，夏天煮湯巧搭配，唔單止養生，仲可以調理一堆嘅常見病。李時珍喺《本草綱目》中記載，綠豆咧有清熱解毒、消暑利水嘅作用，唔單止能夠解熱毒、丹毒，仲可以解藥毒、食毒同埋諸多嘅草木毒，係一個非常好嘅寶貝。3個黃金巧搭配，建議兄弟姊妹們快啲喺屋企學起身啦，絕對唔會蝕底嘅。第一個，綠豆加5克嘅薄荷、10克嘅金銀花一齊煮，喉嚨痛啦、頭痛啦、暑熱頭暈嘅就可以飲啦，能夠清熱解表。關火前5分鐘先至放薄荷。第二個，綠豆加薏米一齊煮，濕氣大、面上出油、虛肥、水腫、成身冇力嘅人就可以飲啦，能夠健脾利水去濕。第三個，綠豆加陳皮5克。加紅糖一齊煮，夏天冇胃口、肚煲脹氣、消化不良嘅人就可以飲啦，能夠健脾理氣。其中咧，紅糖係溫性嘅，可以減弱綠豆嘅寒氣。仲快啲記低，記住咗未啊？想養生，跟住羅醫生。